咁睇網上話呢度咧又好行又好影，又有海睇又有景，10足10咧係東莞嘅阿那亞版本。咁究竟係珍珠都冇咁真，定係網圖咁換分咧？一齊去睇下啦。Hello， 又係我梅丁貓。嗱，咁頭先嚟到咧，見到呢個係巨大嘅停車場啦。咁但係聽講咧喺節假日一樣都係停滿晒，甚至需要等位。咁而且咧我睇網上大眾點評啲人嘅評價咧，原來呢度咧係會免費俾你停5粒鐘咁勁嘅。不過呢個位咧真係非常之近深圳機場，成日都可以見到飛機喺度起降啊。咁喺停車場出嚟對面咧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但係一嚟嘅第一個感覺確實係好靚，而且今日咧冇落雨，天氣好好啦，藍天白雲咁樣，顯得呢度真係又大又空曠。佢呢度勁似深圳嘅大運天地啊！唔知你有冇去過呢？亦都係一樣啦。成個商場咧，佢都係用戶外咁樣去設計嘅。佢呢個叫做萬象濱海咧，其實咧係一個巨大嘅 outlet， 好多牌子咧都係有專屬嘅折扣嘅。而且咧，佢唔同一般嘅 outlet， 淨係賣嘢，佢都係有得食有得玩嘅。就好似我媽話咧，佢唔係一個普通嘅 outlet， 佢係一個商場嚟嘅，所以有好多食嘢喺度㗎，超級多大家都中意嘅新式嘅網紅店，玉蓮茶樓啦，去茶山啦 ，Great Coffee 啦。嗱呢度咧就犀利啦，就喺25年嘅12月開業嘅。聽講咧有成200幾個品牌，好多都係東莞首店。嗱，見到個水牌咧，啲牌子真係多到數唔晒，都話環境靚，心情自然正。但係論 shopping 最緊要都係折頭靚，好似呢個叫做 Hoka 嘅牌子。咁佢就有5折嘅，哇 Vivienne Westwood 都有全場4折起喎，甚至見到1折添啊！咁但係好老實講咧，我覺得咧係搞得比佛山嗰個佛羅倫薩小鎮會好好多嘅，因為呢度啲牌子咧會新啲啦、潮啲啦，咁同埋嗰個環境都會好啲咯。嗱，咁樣可以呃到佢嚟啦。而且不時仲會有啲燈光水 show、主題市集嘅活動，的確同一般嘅 outlet 好唔同。同時呢度仲係寵物又好，如果撞啱天氣夠好，簡直係週末逛街影相嘅好地方。其實嗰個環境係幾靚呢度咩？但係如果一落雨就大鑊啊！呢度啲裝修係幾好睇嘅，我都覺得。不過天氣熱嘅時候就好慘，好熱，好熱啊，好熱。咁再行入少少咧，嚟到呢個狗仔屋嘅地方，其實呢度啊基本上都係未開嘅。即係話就話會有呢啲車牌啦，但係而家都未開鋪。我覺得我而家入咗嚟5分鐘，成頭破，個膊頭濕晒嘅。咁呢度咧仲有2樓嘅地方啦，寫住係落日沙灘同埋滑板公園、貓砂盤、空中沙灘添啊！雖然天氣係熱，但係環境又真係唔錯。如果你係嚟飲啡影相，我都係非常之推介嘅。覺得比較可惜嘅就係個商場叫濱海，但係睇唔到海，唯有整翻個沙灘俾你急救下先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廣州嗰個新嗰個太古里呢？非常之似，嗰個裝修嘅感覺都差唔多。又係呢啲尖尖地嘅屋仔，跟住全部都係戶外嘅商店，好熱啊！而家你睇我啲粉都甩晒啦，熱到呢度啲毛孔一粒一粒出晒嚟。嗱，咁啱啱講完咧，又曬又熱，咁其實呢度咧又真係有一片室內嘅區域嘅，雖然唔大，入去睇下先。其實呢個商場就比較尋常啲咯，睇起身咧同普通商場無異咧，不如深圳嗰啲萬象城嘅設計咯。除咗 shopping， 仲要睇下有咩食，可惜連鎖餐廳佔多數，未見過嘅屈指可數。好，咁夜晚咧嚟食少少嘢先啦。嗱，呢間咧 Hatter Cafe 咧，網上宣傳話佢係全亞洲第1間。睇下佢有咩食先，即係呢一種雞湯咧，其實係好耐以前喺一啲好舊式嘅餐廳先會有得食，因為佢上面呢一層酥皮啊，呢個做法其實而家較少見啦。咁我最中意咧就將佢揼落個湯裡面，等佢咧同嗰個湯咧融為一體係最好食嘅。而且我特別中意食呢個酥皮，因為佢真係好脆、好薄身啦，同埋佢嘅層都多嘅。黑蒜烤牛肉鹽焗土豆沙律，呢個牛肉好熟喎。好軟好滑啊！個醬都幾清新，有啲酸奶味。同埋我覺得佢呢個應該放多啲汁，因為其實個菜比較多，食身會有少少乾。番茄肉醬意粉，我覺得佢啲醬都落得幾多。但係暫時食落咧，我又食唔出佢同其他西餐有咩好大嘅區別咯。食完啦，覺得咧有少少失望嘅。咁其實呢間店嘅出品咧，就有少少似呢個商場俾我嘅感覺啦。個樣係好靚啦，出品都好靚啦，但係個味道咧總係爭緊啲嘅。可能呢度樣樣都爭啲，氛圍亦不如阿那亞咁少支，購物不如其他 outlet 低價錢，但只要期待唔好太高。下晝嚟到，趁住日落時分影下相、散下步，感覺都幾好。咁而家咧覺得最靚嘅時間，其實就係呢個落日之後嘅藍調時刻，真係非常之靚嘅呢個天。加上咧有啲風吹下，又有好多棕櫚樹，真係有種喺海島嘅感覺。